Hello，大家好，我係 Ice 古冰心。咁我啱啱咧就出咗一首新歌叫 Multiple Choice， 入面講緊嘅咧就係人生入面我哋會面對好多唔同嘅選擇。雖然考試咧就有正確答案，但係好多時候人生嘅選擇咧係冇所謂嘅對與錯啦。所以無論你揀咗咩選擇都好咧，只要你將條路行得精彩咧，都可以成為最好嘅一條路。即係我同佢都打一次電話啦，然之後文字上都會再提供多少少嘅 direction 俾佢啦。咁跟住其實主要都係 quote 咗一句我好中意嘅書入面嘅即係金句咁樣啦，類似就係嚟自《牧羊少年奇幻之旅》入面嘅一句，就係話只要你好有心、好有目標咁去做一件事咧，咁整個宇宙都會聯合起來幫你。咁呢個就係成件事嘅中心思想啦。跟住我再加少少自己嘅一啲個人嘅少少經歷，即係我對於做決定可能好迷茫，或者會質疑自己嘅呢啲 background 俾佢之後，就成件事就砌得比較完整啦。我都有同佢大概講過我本身個人嘅 background 啦，咁同埋即係我都唔淨止 share 咗呢一個 direction 俾佢嘅。其實嗰陣時都講咗其他可能關於一啲本身個人嘅可能處理情緒上啊呢方面啦，或者係面對唔同挫折上有唔同方面嘅自己都有大概提一提。咁但係我哋最後就選定咗對於人生選擇嘅呢一個課題係會比較多發展嘅空間。係啊，呢個都係我哋中間係其實有再溝通過嘅，因為本身可能我哋講嘅 direction 都有少少唔清晰啦。咁跟住之後就有一份係可能俾我原本想講嘅嘢偏離咗少少嘅分詞，咁之後就再溝通翻，可能俾多少少例子啊，或者係講多少少我自己嘅感受之後，再有而家大家所見到嘅呢一份詞咯。咁小黑嗰邊都係要即係有再細執嗰啲好 minor 嘅位置，咁就令到佢變成而家我哋見到嘅呢個樣子。其實我都仲諗緊，即係要唔要用呢一個方向去同大家再傳遞多少呢一類型嘅資訊啦，定係換一個完全唔同嘅 style 嚟到同大家去見面啦。咁呢個都諗緊嘅，但係其實即係對於人生或者係嚟緊更加多歷練呢啲，其實我都有唔同嘅感觸嘅，同埋我都相信嚟緊，因為可能都會即係大學入面啦，或者係嚟緊去 exchange 啊，或者有唔同嘅人生歷練入面都會見識更加多咯，所以又會有唔同嘅感受分享俾大家。一定有分別嘅，即係首先就會覺得呢樣嘢係自己完全 own 出，即係有 contribute 更加多一部分喺入面啦。咁但係就話自己出同埋人哋幫手出咧，咁其實我自己今次都唔係完全自己 in control 曬成件事咧，即係你見曲詞編監都唔係淨係我啦，都有個好大嘅團隊喺後面幫手啦。咁所以就會覺得可能純粹係自己嘅 idea 會多啲貢獻入去，即係由頭開始創作，最開頭個曲我需要啲咩風格嘅，個詞需要點樣嘅，會有多啲自己嘅嘢、自己嘅信息擺入去，咁就相對起可能要同其他人一齊合作啦，咁夾一個主題出嚟就會比較多自己嘅想講嘅嘢喺入面。其實我最中意嗰句係一句好直白嘅，就係成長故事裏100個路向1000種信仰。因為我其實自己就係一個即係好追求多元化嘅人，我唔中意限死一條路，所以既然我自己已經係唔中意限死一條路，我更加相信係唔同人一定係有唔同嘅選擇咯。所以好多時候而家啲人會話，你一定係做醫生，一定係做律師，或者係成績好就要做咩咁樣。但係其實即係 even 你成績如何啦，你屋企背景如何啦，你都係可以揀好多條路咯。所以呢個就係唔知可能 Gen Z 啊，係大家會比較傾向去做唔同嘅選擇咯。其實真係好多，即係尤其是係最開頭，即係今年以前一路以嚟咧，就係好多唱 cover 咁樣啦。咁最要多謝當然係觀眾啦。咁去到呢一刻係有自己嘅作品之後，咁當然多謝 TY 啦，係啦。咁 TY 就由最開頭係幫我加咗好多嘢啦，由曲係佢作㗎啦，咁跟住之後就一路去 contact 唔同嘅人去幫手完成呢一件事，即係大家見到好多嘅團隊入面，即係佢都幫我 contact 咗好多人啦，咁就令到件事非常之完整啦。咁去到後面咧，大家見到今次係一個好龐大嘅 MV 製作啦，咁其實入面都係有非常之多嘅幕後嘅各位功臣係幫手嘅，咁都多謝係大家幫我完成咗一個咁完整嘅作品啦，都叫做為我嘅夢想去踏出咗一步。嚟緊咧就係音樂上其實都最緊要而家就想再完成好呢一首歌嘅宣傳上啦，咁但係都希望帶到一啲新嘅嘢俾大家嘅，所以嚟緊就當然 cover 會唱啦 show 都會有，咁但係就會想再推出一啲新嘅嘢，咁就睇下之後會唔會有啲新嘅經歷會 share 俾大家啦，咁就希望嗰度都可以創作到啲嘢出嚟。咁我嘅新歌 Multiple Choice 已經上線啦，無論你面對緊乜嘢選擇咧，記住千祈唔好質疑自己，相信自己揀嘅咧就係當刻最好嘅選擇，跟住令到呢條路行得越嚟越精彩，即使可能要兜一兜路都好咧，都唔好介意，睇盡沿途嘅風景，最後行到目的地一定可以做到嘅。所以咧，快啲去聽我嘅新歌 Multiple Choice 啊！